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鄺明書。今年咧就係虎年，先祝各位咧愛書人新年進步，身體健康。老人家話過年書聲唔好意頭，我就百無禁忌，為咗應節咧，今集介紹一本對好多華人嚟講每年必睇嘅讀物《通勝》。大家知唔知道喺每一本通勝入面咧都有兩隻春牛圖嘅？咁前面嗰張咧就代表今年，書尾嗰個咧就代表下一年啦。春牛圖入面咧包括一隻牛同埋一個牧童。聽講我哋可以憑牧童有冇着鞋同埋束高褲管咧，就知道嗰一年係多雨抑或係乾旱。如果係一隻腳赤腳，另外一隻咧着住草鞋嘅咧，就係代表嗰一年雨量適中，就被視為耕作嘅好時年。仲有如果牧童戴草帽，就即係代表咧天氣涼；唔戴嘅咧就即係好熱。等我介紹下今集嘅朋友，佢係港大校外課程客席教授蔣康文。蔣康文咧擅長將傳統嘅風水學應用喺建築嘅設計入面。Hello Michael 你好啊。你好。啱啱咧我哋講過喺通勝入面咧就有春牛圖啦。咁今日我哋已經由農村變為現代化嘅城市生活，唔再有以往要出嚟靠耕種啦。咁春牛圖對我哋嚟講，仲有冇啲指導嘅作用咧？其實咧，佢裏邊有一啲咧，其實係一啲好似類似天氣預告咁嘅形式嘅。咁其實咧就對每年嗰個即係農作物嘅，甚至係錢即係錢幣啊、貨幣嘅流通啊、你嘅材料嘅多少啊、供應啊等等嗰啲嘢咧，佢其實都有一啲示意嘅。咁所以譬如其實今日大家都好中意玩股票啦，咁可能呢一樣嘢就好啱啲人咧，就睇下即係炒期貨啊。等等嗰啲嘢，佢咪可以睇到咯。譬如好似今年嘅通勝已經講咗，就話今年嘅物價就會高漲噶啦。咁所以呢啲咧就係即係通勝一早講咗嘅。咁大家咪可以即本攞嚟做一個參考咯。我就想知道咧喺通勝裏面咧，佢有好多好仔細嘅，即係講到譬如話趨吉避凶啊，咩即係宜啊、不宜啊、忌啊啲咁樣。咁將傳統嘅曆法同埋命理結合啦。咁對現代人嚟講，咁有啲咩實際嘅指示咧？呢一樣嘢咧就即係可能咁講啦，係關係到一個叫做術數嘅範圍啦。點解咧？就即係變咗係通常咧，佢哋係愛嚟做乜嘢咧？就係愛嚟做一啲選擇。咩叫選擇咧？就係譬如你幾時開姜啊？你幾時上班啊？上任啊？譬如好出名嘅就馬英九今年就揀咗個空日嚟上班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就搞一大堆非常之唔係幾好嘅麻煩嘅嘢啦。咁呢啲咧就係。古人就話啦，呢啲就係唔揀好日子去做呢啲嘢嘅出嚟嘅毛病咯。咁如果你揀到一個好日子嘅，理論上就係話嗰樣嘢就會比較做得順利啲咯。從一個建築學嘅角度嚟睇呢，會點樣看待傳統庶民信奉風水命理嘅咧？其實風水呢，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一個環境學，一種環境學，係一種我哋先民根據佢哋幾千年來即係居住所得翻嚟嘅一種學問嘅結論。咁佢哋嘅目的係做乜嘢呢？好簡單嘅啫，就係選一個地址去起一間屋，因為個屋呢就會避免咗我哋成日都而家見到嘅所謂嘅咩50年一遇啊、100年一遇嘅大災害。大家可以睇到㗎，今日嗰啲咩汶川地震啊、台灣88水災啊、咩水浸新奧爾良啊，呢啲現代科技似乎係對環境呢樣嘢呢，就冇咗一個即係話呢度係適宜起屋啊，因為唔適宜起屋呢，個個都似乎總之我有科技就得㗎啦，就可以起到㗎啦。咁結果就有啲人就會出咗問題。有啲人就出唔到問題，咁點解出唔到問題呢？古人就冇呢種咁嘅即係科技嘅技術啦，咁佢哋就希望就係話，我揀一個好地方，佢就唔會有呢啲地震啊，唔會咁易有呢啲水災啊，咁呢種咪就係即係一種好質樸嘅風水學。原來係咁樣。咁你認為科學同玄學有冇一啲即係唔相容嘅地方？我個人就反而調翻轉喎，因為我係信科學嘅，咁我亦都信呢啲嘢。咁點解呢？我成日都叫啲朋友㗎，你哋唔好迷信科學㗎，因為點解咧？如果你話呢個世界所有嘅我哋所識嘅嘢嘅答案咧就100分咧，今日科學咧只不過係60分啫。因為如果科學乜都可以解釋得晒嘅咧，咁我哋就冇咗兩個字，就叫做發明同埋發現。咁即係證明咗科學根本上就未解釋晒所有世界上嘅嘢啦。係啦，咩都計到嘅。繼續喺度進步緊啊嘛，科學。冇錯冇錯。咁所以其中剩翻嗰40分係啲乜嘢咧？
唔係代表佢唔存在嘅喎，只不過科學未發現啫喎。咁所以呢40分咧，可能就係我哋成日都人哋所講嘅宗教啊、玄學啊嗰啲嘢，可能呢啲嘢咧400年後有答案㗎。只不過今日未知。係啦，咁所以我就持一個科學精神，我就覺得呢樣嘢唔可以否定，但係唔可以盡信。Michael 今日多謝你咧上嚟接受我哋訪問。嗱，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究竟虎年係虎虎生威定係虎頭蛇尾？大家不妨攞本通勝參詳一下，測試下自己係唔係可以洞悉先機。拜拜。